唔好意思啊，之前啲片咧講嘢好似快咗嘅，因為我係要將佢較快咗，因為啲短片咧唔可以過3分鐘，咁我唯有就將佢 speed up 咗佢啦。咁所以你可能會聽到佢，誒點解嘰哩咕嚕嘅咁？即係希望大家聽得到啦。咁頭先之前講到嘅係深呼吸好有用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就點解會話要念心經咧？心經咧佢裏邊。每一個字咧，其實你用心去諗咧，佢都喺度幫你喺度平衡緊嗰個心。咁所以點解唔建議去即係淨係齋聽咧？因為好多時你齋聽嘅時候，你個心就諗緊其他嘢啦，做緊其他嘢啦，就冇咁專心嘅。當然啦，有啲時候有啲人覺得啊好唔安樂啊，或者係病咗啊，播出嚟聽住瞓覺啊咁樣，呢啲都 OK 嘅。咁但係當你火爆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最好就喺度念心經。咁念念下咧，你個心就會開始定落嚟，你就會發覺呢個人冇之前咁容易暴躁，冇咁容易唔開心嘅。咁呢樣係真係 work 嘅。呢個係我自己親身試過，所以就介紹俾大家。咁心經太長咧，亦都可以念呢個六字大明咒嘅 Om Mani Padme Hum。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認識噶啦，或者太難啦梵文，咁可以直頭就咁念佛菩薩嘅名號啦，例如大慈大悲觀世音菩薩，或者南無大慈大悲觀世音菩薩，或者就咁觀世音菩薩啦，咁樣係咁不停咁觀世音菩薩、觀世音菩薩、觀世音菩薩，你快啲平息我嘅火，我好想處理件事，我唔係想搞大件事，唔係想發火，只係想好好地處理件事。你咁樣樣去同自己講，好快咧，你係可以平靜到落嚟嘅。同埋我哋佛教徒係應該相信佛菩薩其實成日喺身邊望住睇住，所以你嘅每一舉一動咧，其實係有佢喺你身邊望住你睇住你。咁樣嘅情況下咧，你就會好 aware 自己做嘅嘢，你就唔會立亂發脾氣啦，唔會立亂去做一啲唔應該做嘅事，會成日都去執住自己每一個動作，因為呢個先至係真正嘅修行啦。你就係成日都要諗住，觀世音菩薩其實成日望住我嘅，你講句出口，其實佢都聽住噶。咁你就會開始養你嗰個品德啦，你會修身，會修心啦。呢個係一個好事，跟住好快你就會見到自己嘅狀況啦，會越嚟越好噶啦。唔好嘅事咧會越嚟越少，唔好嘅人咧又會開始遠離你嘅。呢個係絕對喺身上發生咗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參考呢個意見啦。